に焼けました。點名啊！耶！非常大學生，今日着咩衫？考到。冇錯啊！歡迎大家收睇《非常大學生》㗎。今日一睇個造型就知今日係回到校園時啦。咁不如咧，首先咧即刻問下我哋啲大學生，有啲乜嘢咧係令到你嘅中學啦、小學啦，甚至幼稚園咧一啲好難忘嘅同學仔咧？有啲同學仔咧就比較即係異於常人嘅，係啦，就係佢哋會突然之間咧做啲好奇怪嘅嘢，例如話咧我哋體育堂咁啊，但係佢咧就會自己喺度自轉，係啊，咁咧就係我哋火星咧最出名嘅自轉男啦，係啊，咦機仔，我想講我覺得我以前嘅沈佳宜。咁嘅其實嗰個咧係你知啦，我哋返學咧每日都行嘅。咁咧迎面而嚟咧就另一間學校嘅學生啦。嗰間就係豉油啦。跟住就係咁咯，每日都見到佢咯，但係我一直都都唔夠佢。係啊，咁甚至去到畢業啦，離開我嗰間學校都唔知佢叫咩名。但係當我去到大二嘅時候咧，我發現到佢而家同我同一間學校。仲我要爆料。係爆料。啱先 Stephen 話，佢每逢放學咧，就特登搭架好遠水路嘅巴士，即係明明佢屋企隔離，佢就死唔行路啦，就一定要搭幾號啊？16號。佢話因為16號咧會經過好多間唔同嘅靚女學校，有唔同嘅邂逅。喂，咁問佢啲男女校，咁不如又問下啲男校啊！我知道卓好似係讀豉油㗎喎。我記得嗰時同你中3年咧發生一件事嘅，我哋班呢件事咧，呢件關於戀情嘅事。嗰陣時我哋成班夾埋寫張喜帖俾個老師嘛，我哋嗰時傳一個女老師同一個男同學有嘢咁樣，最遺憾就唔係佢兩個冇喺埋一齊，就係張帖未傳到個位咧，已經俾人收咗俾個女老師。好啦，阿如喺奧克蘭大學翻嚟喎，幾大？奧大阿如嗰間中學咧，即係咁多身邊圍繞住咁多外國嘅男性同學啦，係咪？咁有冇試過啲中學嘅時候，通常都好中意追求異性啊嘛？有啲男性嘅外國同學追求過你咧？我相信有唔少嘅。不過可能係因為文化嘅關係，定係嗰啲即係異地嗰啲文化差別啊，咁所以我就覺得中學都係唔好拍拖好咯。咁我問一問咁多位同學仔啦，咁你哋喺呢個中學生涯或者小學生涯咧，有冇啲特別難忘嘅同學仔咧？其實咧，最難忘嘅同學仔都係發生喺我高2、高3嘅時候。咁咧點解話難忘嘅同學仔咧？其實佢都係點解話難忘咧？我識咗唔夠2日，但係就已經每日一齊返學返到高3嘅月啦。我唔夠2日以為諗出嚟嘅，都唔夠2日就交換個電話啊、MSN 啊，係咁傾偈咁樣，相當曖昧。係咯，真係試下㗎。嗱咁講真，我係由細到大由有錢讀到高3畢業都係海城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咁講真啦，我日日都係攞巴士打巴士。咁我覺得好奇怪喎，點解突然間有個唔識嘅海星突然間未見過㗎嘛？呢個班長有冇搭巴士嘅咧？咁樣原來佢就新轉校過嚟嘅，咁樣就識咗啦，仲要同班嘅咁咁所以就好快就曖昧咗2年。咁我哋問下新同學啊，你有啲咩難忘嘅同學咧？有啊，呢個係我高中嗰時咧有咁有啲同學一定會好中意瞓覺㗎嘛，跟住咧有一次佢誇張到咧，連考試嘅時候咧咁寫下無啦啦仆低咗，以為佢有咩事啦，跟住
住點知原來拎翻起張卷嘅時候，一笪就濕咗。哦！仲有啊！我有個高中同學，高一嗰時咧，佢就係可能好眼瞓啦，跟住伸懶腰啊，哎呀咁樣，跟住佢定住咗咯，跟住就好痛啊！佢就好痛，跟住叫 Miss 啦，就逼咗佢去呢個護理室、醫療室之類啦，跟住就送咗醫院喎。跟住我哋心諗佢咩事咧？跟住佢後尾翻嚟就講話，其實咧我咁樣伸懶腰嗰時咧，唔知點樣有啲嘢插親個胃，跟住個胃穿窿就去咗。所以伸懶腰都要有呢個正確嘅姿勢。咁我都仲有個問題咧，其實想問 D 仔嘅。阿 D 仔，你嗰個沈嘉怡咧，既然而家大學啦，都同你同一間學校啦，有冇機構有冇？不如咁啦，我哋俾咗機會你，如果要示愛，你會點樣示愛咧？落心佢，依法聽住。唔係依法。好回味我哋當年每一日返學都一齊見面。雖然我哋大家都冇講過嘢，但係我依然都覺得其實大家係有一種聯繫喺度咯，即係一個緣分咯。甚至去到而家我哋大學都掛埋士多地一齊做嘢。喺呢個年頭好少痴情男子㗎啦，D仔係好男人嚟㗎。好啦，今日咧見到咁多位同學分享晒佢哋自己那些年啦，咁真係多姿多彩啊！唔知你咧有啲咩回憶咧？非常大學生，今日着咩衫？好！下星期日晚上10點，約定你非常大學生。係護士喺醫院。哇！護士常帶嘅物品喎，咩？係啊，係一個哇！